和你如是咁分支，面臨着何事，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我叫 Lincoln 齊安居啊！張國傑，喂，死咗啦！其實我原本早啲搬入嚟㗎，不過呢兩日放咗假。你都係最近先搬入嚟㗎？我之前石塘咀嘅，唉，呢度話晒中華區嘛。哦，我原本都唔知呢度有位㗎，不過咁啱有兩個多人走咗，台凳凳佢乜都齊，5000蚊啫喎，邊度揾啊？有生意就係。咁我哋啲新人唔多唔少都要靠師傅彈啲 case 過嚟㗎啦。唔新㗎啦，攞咗牌3年幾，師傅轉埋行啦，仲要靠邊個？方大狀，點啊？你估你仲有冇咩吉位咧？因為我仲有一紮 notebook 咧就冇位擺，你估方唔方便擺你嗰度咧？工具書晒梗係更新㗎啦。3萬幾蚊一個月係真係唔同啲㗎，同你間房比啊，我間劏房嚟㗎咋？咩啊？我哋個個都用 conference room 見 client 㗎啦，人哋鬼知你間房幾大咩？喂！我同房隔離嗰個多啊，一日到黑淨係喺度打機。好似係佢要魏師傅去租笪地方俾佢㗎。引以為鑑啊，絕對唔可以好似佢咁。所以我咪話咯，諗清諗楚至好入行。有時唔係話你讀唔讀得嚟，而係你有冇家底去 support 你。哇！你鋪話法啊！阿爸賣雪糕又有家底咩？佢做埋律政司司長添啊！你唔係睇小我係嘛你？師傅成日話估你唔到，話你有另類智慧啊嘛，我邊敢睇小你啊？唉，知途兒姐莫若師傅也。喂，今日傾得咁高興，不如落去豪一豪佢咧。喐幾燒我？喐乜鬼嘢？去 Harbour Link Hotel食 buffet 啊！哇！300幾蚊同你食個 lunch，你請啊？喂 Ashley 啱啦，轉頭一齊食晏啦。阿 Brittany 請。唔得閒，下次。有冇大位用座啊？梗係有啦，師傅。阿 Sir，可唔可以俾杯水我啊？我要食藥啊！水啊？冇喎。等啲律師嚟先啦，一陣杯水有咩事嘅，我哋擔當唔起嘅。張律師，我係林森木律師事務所張慧雲律師，我係代表我嘅客劉祖光先生。我想問你，過咗收銀機之後，你知唔知你袋嗰度啲貨係冇俾錢嘅？你有權保持緘默。OK， 如果冇問題嘅話，再簽個名。阿 Sir， 涉嫌嘅嫌佔係嚟自邊度？附近有冇得斟杯水啊？陣間劉生冇藥食暈咗喺度就唔好啦。出現保釋嗰度有水機嘅。唔該謝。我太太生日，工人放假，咁啊太太又話不如唔好出街食啦，喺屋企簡簡單單煮啲嘢算啦。咁我話好。就係因為工人放假，所以你親自落去超市。嗰間超市咧，我成日幫襯㗎。我每次去到咧，例牌都會買啲和牛翻屋企嘅。咁點解特別同佢哋買咧？靚啲新鮮啲啊！咁你大概幾耐會買一次啊？我同我太太好中意食和牛嘅，所以一個月都有3、4次㗎。咁即係平均一個星期你去一次呢間超市買和牛？冇錯啦。咁我應承咗我太太咧，早啲翻去同佢硬台腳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買齊嘢之後，我就走去 counter 度俾錢，隨手我就打個電話俾老婆，話佢聽，我而家翻嚟啦。點知有個 security 走埋嚟我度，叫我打個袋俾佢睇，話我攞咗嘢冇俾錢喎。
唔該晒，彭大壯。唔使客氣。總之幾多堂都同我打理佢。黐線嘅，我公司啊，淨係每年派息俾股東啊，都億聲啦，點會爭個千零蚊黃牛錢唔俾先得㗎？我哋明白㗎，放心交俾彭大壯啦，劉總。不過你呢排咧，暫時忍一忍，唔好食黃牛住啦。食龍肉都冇胃口啊！我送你出去啦。嗯。叫咗司機嚟接你未啊？叫咗啦。啲人都傻嘅，千零蚊黃牛錢㗎嘛，對我嚟講算係咩啫？范大壯啊，我執一執份 notes 再 send 俾你啊。就你手頭呢份啦，俾個 copy 我先。好啊。范大壯，喂，都知你一定喺度噶啦。啱啱見到你啦，你喺隔離開緊會啊嘛。哇，你呢度真係好靚啊，不過要3萬蚊喎，我可以租到個半山600尺單位咧。唔算貴㗎啦，隔離間房大我啲啲4萬蚊添啊。咁都唔夠我頭先個客豪啦，超市高賣喎，咁都要揾個大狀同佢打。我師傅肯接9成9都因為你師傅啫。你師傅收20萬一堂喎，做咩唔打？啊，係喎，你哋個影印機喺邊啊？過咗走廊轉入。幫我轉至10萬去個股票戶口啊。嗯 ，OK，拜。今個月嘅業績點啊？你講你嗰筆啊，定係我嗰筆啊？我哋啲錢唔係撈亂使嘅咩？哦，我幫你睇住個市啊，靠你逐蚊逐蚊儲啊，儲到天光啦。所以我咪娶咗你咯。嗯哼，我話唔生啊，連仔都同你生埋啦。呢啲叫意外嘅驚喜。做人就好似打官司咁，唔係樣樣都估到㗎。劉總單 case， 我一定要贏㗎。我就習慣咗同啲客講，打官司咧就預咗輸，萬一贏咯，咪大家開心。我唔夠你哋呢啲大狀講啊，瞓覺。嗯，我都瞓覺。嚟，一齊瞓覺。哎呀，我好攰啊！又攰？你真係唔驚我用呢個理由同你離婚㗎？你啊，啲鼻鼾聲啊，晚晚好似開火車咁樣。你又唔驚我用呢個理由同你離婚啊？咁我寧願你告我另一條罪。喂！我聽日就出律師信俾你啊！過咗今晚先算啦。 5月尾嗰個禮拜得唔得？5月尾個禮拜冇問題。法官閣下，5月尾嗰個禮拜我另外有 case 啊。咁我就大家啦。6月頭嗰個禮拜得唔得？得。唔得啊，法官閣下。一個得又輪到另一個唔得，法庭就得你咁多㗎噃。我明白任大狀你好多 case 要打。法官閣下，5月我都得，除咗18至30號。辯方咧？范律師，我仔好神㗎，有飯佢就食，有覺佢就瞓，個個人都話傻嘅。其實佢都唔知幾生身啦。你講一講事發經過俾大律師聽啦。嚇？嗰朝原本你係想同個仔去飲茶嘅，咁落到樓下發生咩事啊？師傅入咗去幾耐？哦，佢入咗去冇幾耐啫喎。唔該，唔使。做咩雙官司咁嘅樣？你有冇官司打？哎呀，阿師傅咧有單排期叫咗我去，咁而家決定咗下個禮拜4開審，但係我唔知佢得唔得閒啊。你咪揸住佢個期去度㗎咯。我係揸住個期，咁但係佢淨係話邊日得閒同邊日唔得閒，佢冇講嗰幾日，我唔知佢得唔得閒。我衰唔衰對家真係揀正嗰幾日，你明唔明啊？要坐監咪坐咯，我都幾十歲人咯，我係怕我個仔唔失穩唔失實，冇人理。如果我真係坐監嘅，我怕我個仔餓死都冇人知啊！其實你個仔係咩病啊？
邊個？做音樂啊？係啊，師傅。今朝嗰單排期咧，排咗下個星期四。星期四？我下個禮拜四唔得喎，你咪睇住我期嚟度嘅咩？我係啊，大河觀同埋任大狀嗰期好難就啊。咁冇計啦，你負責翻句咪得咯。吓？喺晒個賓度佢，我哋再揾個時間傾傾。哦。喂，連你都好忙咩？唉，多謝師傅帶挈咯。咩 case 啊？咩 case 唔係重點啊，最大鑊係對家任大狀嚟噶。仲以為邊個咁多？我2晚冇瞓到覺噶啦。唔係啦，陣間寫好啲問題，俾師傅描一描先得啦。切，我夠要追啲熟啲朋友有啲嘢傾啦。慢慢傾啦。而家先走啊？使唔使過嚟兜埋嘅？師傅，師傅，公道下，我代表我當事人。早晨，齊大狀，咁早嘅？我啱啱到冇耐啫，都係。非法集會呢啲唔會判好重嘅，告佢破壞社會安寧、襲警，我睇都會甩嘅。點解咁樂觀咧？最近一單罰咗1000蚊，守行為1年，係我同范大狀經手嘅。唔好意思啊。林律師啊，我唔係話唔信你啊。只不過范大狀個徒弟好似啱啱試攞牌咁，穩唔穩陣啊？冇問題啦，都係咁打噶啦。我係同范大狀開會嗰陣時傾好噶啦，放心。OK。你 OK 嘛 ？OK 啊 OK 啊。咁我入去咯喎。好啊好啊。早晨，齊大狀。喂，任大狀你好。其實我姓齊，整齊嗰個齊。齊。Sorry， 齊大狀。唔緊要。有張相我想同你傾下。咩相啊？Chris， 你攞張陳望佢哋滿 number 嘅 news clipping 出嚟。係咪呢張？喂，老實實，齊大狀。呢啲單 case 我真係冇想打㗎，不過上堂壓到落嚟真係冇辦法。講打呢間案，你哋范大狀先至係 expert 啊嘛，佢最熟呢啲嘢，所以我希望可以快快脆脆打完佢，你話係咪？我都係咁諗啊。Good， 嗱你睇張相，呢張相咧就影到你當事人當日喺現場嘅情況。嗱，如果辯方唔反對嘅話，就當係承認事實，有問題？冇問題就係咁啦。我想同林律師商量下先。梗係唔制啦！但係張相有咩問題啊？張相啊冇問題，我哋個客亦都好克制喺度示威。你睇下圖片説明講咩？話佢喺度衝擊緊警方。若果你應承佢作為承認事實，咪即係等於承認當事人喺當日有襲擊警方。其實張相都冇乜嘢啊，點解辯方咧係都唔肯接受係承認事實啫？首先咩係 admitted facts 承認事實先？控辯雙方都同意係事實。仲有咧？仲有？大家已經同意咗個事實，就唔需要再喺庭上面拗，亦都唔需要再次證明呢啲事實係正確。因為大家都同意晒。Exactly。咁張相有啲咩係佢哋唔同意嘅咧？你再攞翻張相出嚟睇清楚。
我頭先睇咗好多次啦。Alright， 你今晚功課咧就係再拎翻張相出嚟，再睇清楚，然後聽日話俾我知道你睇到啲乜嘢。如果你咩都睇唔到嘅話咧 ，sorry， 要同你講拜拜，我冇啲咁蠢嘅徒弟。師傅，係咪相片隔離嗰行字？臨尾俾你執翻啲喎。就係衝擊警方嗰幾個字啊！嗰個姓柴嘅，頭先仲懵下，好彩個傻啲提醒佢啫。姓柴嘅咩？可以姓齊嘅喎。總之我教精佢袋，即入佢袋啦。我想問師傅，呢啲係咪叫出陰招啊？個個都係睇佢幾本 law book，點解有啲人打官司贏，有啲人會輸？點解啊？你諗都唔諗就答我喎！你上庭輸咗個陣㗎啦，而家連腦都唔帶，你都得咧，姚翠花。你又點啊？消化緊你講嘅嘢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師傅我咧從來都唔出陰招。頭先嗰啲叫做技術性擊倒 ，OK？ 我打平生第一堂官司，緊張到前一晚瞓都瞓唔着。我早幾晚開始瞓唔着啦。明明前一晚準備得好地地，一見到個官就即刻發台瘟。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睇住師傅打官司，唔係自己親身上陣，爭好遠㗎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使乜叫啲客俾多少少錢，自己唔打，揾大狀打啦？啲人話律師費貴，辛苦錢嚟㗎嘛。不過唔係喎，初出嚟就遇上一個咁有經驗嘅大狀，但係再打唔使食驚風散啊嘛。任大狀啊，唔識就俾佢嚇死，識咧就笑死。佢唔恨做 defence counsel 㗎，所以佢接真啲 case 咧都係律政司嘅 case。佢話最想啲衰人坐監。以前做差人嘅時候仲拉唔夠咩？真係個個人入行都有唔同原因㗎喎。我哋以前啊，邊有你哋而家咁好環境啊？邊學就邊做，到時到後就請教英國考試，逐張 paper 考翻嚟。我試過啊，有一次去市場啊，着住4條褲入去㗎。點解4條咁多嘅？底褲一條，盔佬褲一條，睡褲一條，外面再加條西褲。個市場冇暖氣嘅，我考最後尾一張 paper， 行到門口，我真係想走。我諗翻香港揾份工就算啦，點知點知咩啊？有個考生好好人，見到我塊面仲青過你頭先上庭嗰陣，就俾片芯片我含。結果點啊？考完4個鐘，我鬼打都冇咁精神。而家諗翻起上嚟，若果我唔做律師，好似對唔住嗰位仁兄。哇！真係好嘆啊！落到街咧就可以飲杯 coffee 咧，同埋食件 cake 喎。呢度行到最尾咧，仲有間英式 cafe 㗎。呢一帶啲人咧都係中意呢度自成一角，因為夠晒靜。啲車點入嚟㗎？要停喺路口㗎啦。啊，唔記得同你講，一陣間帶你睇嗰個單位咧係冇 lift 㗎。吓？呢度有2個房，四正唔錯㗎，周圍睇下。好大啊！哇！唔知風水得唔得嘅咧？風景就好得啦。喂，我哋揾翻間差唔多嘅啦。好啊，景觀好開揚啊嚇！呢啲都唔夠平時我土瓜灣嗰啲大隻啊！呢隻應該做我瘦身嘅，好核突啊你！做咩？咁隔離咧就半山自動電梯，如果你翻工喺中環嘅話，車都唔使搭㗎。不過呢棟樓都冇電梯，搬屋都收貴啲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哋2個人住又冇小朋友嘅，半山區咁嘅價錢好難揾㗎啦。行多2級樓梯當做 gym 咯。你搞錯咗啦，唔係我哋2個揾樓，係佢啊。呢度大就夠大啦，但又冇 lift。嗰間咧就太細，但有電梯喎。卓西你話咧？2間都幾好啊，你哋咪1人1間租咗去咯。即係咁嘅，其實咧我就揾緊地方搬出嚟嘅，咁唔知你哋邊個間屋就大啲，可以租間房俾我咁？我都係要諗下先。唉，
租啫嘛，又唔係叫你買。呢度幾好啊，住宿都係住呢頭嘅。我住西環㗎。啊係喎，佢冇喺 JL 做啦。原來入邊有整蛋糕嘅。邊個冇做啊？幫我叫件 scone 啦。我都想要啊。兩個 scone 唔該。你冇喺 J 度做啦咩？我上個禮拜 quit 咗啊。Jaden， 唔好意思啊 Giselle。其實我而家已經揾緊工做㗎啦。Giselle 咧想轉做 bar。你傻啲穿咗一半㗎咯喎，仲爭1年咯。轉做 bar， 咁咪要由頭跟個師咯。所以咧，我想知道你師傅咧收唔收徒弟㗎？點解要我師傅啊？阿花哥唔得嘅咩？我師傅唔中意收女徒弟嘅喎啦，我例外。佢話咧女仔打 criminal 唔夠難。我都唔係突然之間想轉㗎，不過提早咗轉咯。所以咧，不如你問下師傅啊。其實咧，我可以叫我師傅問下范大狀嘅，不過好似轉折咗少少啊。你諗清楚喎，做 pupil 唔同做 trainee 冇人收㗎。咪係啦，好似我咁啊，食個雲吞麵都40幾蚊㗎而家。我唔係怕冇 chamber 收，不過我唔想跟住一個師傅冇心機帶徒弟。咁我師傅好肯教徒弟嘅喎。點啊？你哋傾緊咩啊？講緊 Giselle 轉工啫嘛。哦，應該我哋係咪過海啊？過海做咩？走。嚇？去邊啊？諗下都係2間房先夠用。我個時工啊！點啊，媽咪冇去 Chinatown買餸咩？啱啱入門口你就打嚟啦。哦，唞順條氣先啦。醫生話我叻咗好多噶啦。咦，你唔使返工咩？哦，我上個禮拜 quit 咗啦，而家揾緊工做。呢份見習未完噶喎。當初你話返香港，我都叫你諗清楚噶啦。Hong Kong's fine，係間 firm 有問題啫。咁你啲同學仔有冇幫你揾工啊？都係要靠自己噶啦。返咗香港咁耐，慣唔慣啊 ？OK 啦，不過上個禮拜咧搭錯車去九龍啊。啊係咧，媽咪啊，而家屋企啲火車咧係咪好耐先嚟一班啊？日日等車都等咗半日啦，冇咩事啊，我都費事去街啊。咩聲啊？哦，樓上裝修緊啫嘛。誒，媽咪啊，你等等啊嚇。媽咪，你睇下，我聽你講咧買翻個電飯煲啦，而家晚晚都有飯食。係咧，上個禮拜嘅 Easter Show 咧買唔買到嘢啊？有。講起買嘢啊，舊年啲中國人喺度買樓，1成幾嘅新樓我都俾啲中國人買晒啊！即係又賴推高晒啲樓價啦，咁啲 local middle class 咪好難買樓？係咁話啩。而家香港咧租一個 one bedroom apartment 多貴啊，要成13,000蚊啊！你阿姨話咩？咦，媽咪，今朝我睇翻劉總啲後宮，我覺得佢話唔記得俾錢呢個 point 太弱啦。嗱，如果你朝早都嚟呢度幫襯，你會唔會唔記得俾錢啊？common sense 嚟嘅啫。有時 common sense 都幫唔到單 case 㗎。咁事實係，有時我哋做咗啲嘢，自己都解釋唔到㗎喎。佢唔係第一次去幫襯呢一間 supermarket 買和牛㗎咯喎。俾錢嘅時候，佢唔發現張單平咗嘅咩？係人都諗到嘅嘢就唔使 cancel 去打啦。你係 instructing solicitor， 職責係協助我，唔係指揮我，得唔得？當你見到被告拎住個膠袋離開嘅時候，你點做？咁埋去叫佢打開個袋俾我睇咯。之後咧？咁見到個袋有嚿牛肉未俾錢。你點知道佢冇俾錢啊？咁我超市單都冇寫去買牛肉記錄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問。頭先你講到叫被告打開個袋俾你睇，佢係咩反應啊？冇反應，佢打開個袋俾我睇咯。態度係合作嘅。係。
你係幾時發覺有樣貨品冇俾錢啊？嗰個保安行埋嚟我度，叫我打開個袋俾佢睇嗰陣。咁你之後點啊？冇啊，我話俾佢聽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記得俾錢，不如我而家俾錢啦。咁佢話唔得喎。你一向幫襯呢間超市買牛肉，幫襯咗2年㗎啦，我差唔多個禮拜都幫襯一次嘅。每次買幾多啊？約數得㗎。千零蚊啦。每次都係買呢種嘅和牛。係。有冇試過唔記得俾錢？冇。喺呢條片段度清楚睇到你係一邊講緊電話一邊俾緊錢嘅。你係同邊個講電話？我同我太太傾緊電話，我想話佢知咧，我而家翻緊嚟啦。你開定台等我啦，咁啫嘛。你買嘢嘅習慣係點㗎？會用超市嘅膠袋啊，定係自己帶環保袋？我中意帶環保袋㗎。當日你帶咗幾多個環保袋？1個。咁你記唔記得你將個環保袋交俾收銀員嘅時候，有冇將嚿牛肉一齊俾埋佢咧？我唔記得啦，我嗰陣好忙亂㗎，我又要傾緊電話，又要俾錢，我又有個公事包，另外又有個環保袋，又買咗2支紅酒添嘅，咁嗰陣忙亂，我點知點啫？劉先生，你記唔記得當時你買和牛先，定係買其他嘢先？應該係買和牛先，然之後我再去買啲其他濕星嘢嘅。咁你總共買咗幾多件貨品？2、3樣啦。連埋和牛2、3樣？係。咁唔算買得好多嘢，你同唔同意？同意。劉先生，我向你指出，你係記得件和牛未俾錢，而你亦一早唔打算俾，你同唔同意？我唔同意。至於講電話，你係想要分散收銀員嘅注意力，等佢冇留意到你身上有件貨品未俾錢，你同唔同意？絕對唔同意。被告係呢間超市嘅常客，並唔係第一次買呢種貴價嘅牛肉，過往未試過唔記得俾錢。加上案發嘅時候佢係傾緊電話，只會一時分咗心，唔為意有件貨品喺環保袋度冇攞出嚟。其實有時忙中有錯，一啲都唔出奇嘅。就好似我哋明明知道上法庭係要熄電話，去買嘢係要俾錢一樣，但係唔記得就係唔記得。我明明見到大隻字寫住電子智能防鼻鼾枕頭㗎。你唔係話切咗我鼻冇咁嬲嘅咩？我夠話換咗個老公添。第時買俾小朋友。真係？係。畫上山。咁呢個？唔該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唔該晒。買呢張好冇？好啊。 10張好冇？買咗啦。哦，係啊。嗱，獎勵你打贏劉總單官司。如果你啲鼻鼾再咁犀利咧，我就真係換咗個老公。哦。我哋有冇其他嘢要買啊？你估下，我頭先見到邊個？邊個啊？你啲客定你啲舊情人？唔係我，係你啊！你話我哋使唔使換嗰啲肉鏈啊？你真係唔想知？咩啊？邊個啊？我咁多個。哦，好多個啊！枕頭。枕頭咩？唔係你嗰啲女徒弟啊、女學生啊圍住你嗰啲喎。你老公咧就唔係 Brad Pitt， 亦都唔係 George Clooney。我嘅女神有呢一個就夠啦。哦 ，really？ 你好啊，我係劉宇。等等，師傅，等等下。唔好意思啊，師傅，你入嚟先啦。上邊咧係咁轉啊，呢度咧好似落雪咁啊。
太太，間屋你係咪業主啊？我唔係啊，你係咪業主嘅電話啊？唔使住，我上樓上個單位睇下先。我同你一齊上去啊！師傅啊，如果下次再有問題咧，我係咪可以揾你㗎？可以，你間屋咧其實結構上冇乜問題㗎，不過係舊啲啫。仲有啊，我部電腦咧突然之間熄咗啊，我唔知關唔關事咧，你哋睇下，睇下。嚇！電燈都冇埋嘅。你等陣啊。得啦，你試下部電腦。哦。如果你電腦有咩問題咧，你可以過隔離商場地下間鋪頭整電腦嘅，個師傅會上門㗎。唔該晒你嘅師傅。頭先咧我亂撳個電話，我都唔知佢駁咗我喺邊。如果下次再有問題咧，我打邊個電話揾你啊？你照打翻個電話得㗎啦，我啲同事會聽㗎。你間鋪好大㗎？樓宇署咯，夠唔夠大啊 ？Sorry 啊，我頭先咧仲以為你……哦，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啊，我平時翻工咧着恤衫西褲㗎。頭先喺西營盤有單爆水管，成身濕晒，所以我先……你個牌未剪啊？哦。嗱，唔該。唔該晒。唔該晒你啊，師傅。Sorry， 阿 Sir。拜拜。拜拜。你接邊個放學啊？佢哋走晒嘞噃。校長你好，你仲記唔記得邊個滿仔啊？石小滿。呢個就係滿仔。當個被告刮你之後，你點啊？我撞埋牆，跟住跌咗落地啦。之後你覺得點啊？之後我覺得隻耳仔好痛，我諗啊個耳膜穿咗頂啦。咁被告打你之前，有冇同你講過啲咩？唉，嗰度啲住客咧個個都驚咗佢嘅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去問啊。你話個個都驚咗被告，驚佢乜嘢啊？哎呀，佢唔出聲嗰陣時啊，個樣好似想食人咁嘅。喺事發嗰朝，你話同平日一樣係返7點鐘嘅更。嗰朝早你見到被告同佢個仔出 lift， 佢有冇同你打招呼啊？冇喎。佢冇同你打招呼啫，咁你有冇同佢打招呼？都冇喎。你諗清楚啲。冇啊。你係咪同被告個仔講咗句低能仔、白痴仔啊？唉，我都話咗冇啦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咁多啦。係冇定係唔記得？冇啊！30年前嘅一宗血案，死咗6個細路仔，傷咗40幾個嘅小朋友，全部都係德智美幼稚園嘅學生。當日兇徒衝入幼稚園劈咗石小滿一刀，好彩佢嘅爸爸即係本案嘅被告，正喺附近嘅地盤開緊工，佢即刻衝入幼稚園抱走佢個仔。雖然係救咗佢一命，但係自此滿仔就變得痴痴呆呆，智商得返4至5歲。就係因為咁，佢經常俾人叫佢做低能仔、白痴仔。試問有邊個父母
聽到人哋咁樣叫自己個仔，唔傷心難過。范大律師、林律師、范大律師、林律師，今次真係唔該你哋啊！起身先，做乜怪我哋啊？傻咗咩嚇？快啲講唔該啦！得啦，唔使客氣。而家判咗你240小時社會服務令，你要做翻啲公益事務㗎。唔好咁燥啦，人哋中意點講就點講啦。遲早個鐵收你啊！你唔使坐監咋？你估你唔使賠錢啊？放長雙眼睇啊！澳紐精華遊12天，18000幾，喂呢度抵去喎。抵，不過而家去係冬天嚟喎。係咩？天氣都時少啊，去旅行啊，首要個路程唔好超過8個鐘頭。喂，可唔可以俾高價快龍華？喂，喺度。喂 ，Quinton， 咁辛苦做乜啫？再斟杯茶。你飲啦，唔該。誒，食下午茶啦。哇，唞下先啦。多謝啦。嗱，唔係話唔益大家，我琴日同我女朋友食完私房菜，訂2個灣有間食甜品嘅，埋單任你俾，我俾10皮都得啊。嚇？唔係話邊個邊條街啊？朱超記食粥粉麵飯嗰條街。早兩日我去過喎，係咪正啊？有幾正啊？嗰間甜品鋪啊，打嚟投訴，話隔離啲洗衫水流晒過去，我上去睇下啲咩。喂，琴日咧有個大埔區地產經紀打嚟帶我去睇樓喎。係咪船海景嗰間？喂，劉宇柱，好臭啊！咁可能條渠有問題喎，麻煩你講多次個地址啊。老闆啊，借嚟洗下手啊！哦，隨便啦。唉，唔係第一次㗎啦，阿 Sir， 我已經投咗幾年㗎啦，抽成咁，我點打門口做生意啊？啊，係啊，阿 Sir 啊，你哋出嚟睇睇啊！我哋樓上呢幅外牆咧，成日跌石屎落嚟㗎，我投訴過好多次㗎啦。個個嚟到咧都係點點當，好少好似你咁認真搞咁耐嘅。我調咗你區咧，唔係好耐㗎咋？呢頭舊區嘛，係會多啲呢啲問題嘅，有我睇緊啲嚇。阿 Sir 你真係好人，誒食個生果先。喂，唔好客氣啦，真係唔使客氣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天井位嗰條水渠咧，其實唔難搞㗎，不過個業主肯搞先得。阿 Sir 啊，不如你幫我同個業主講啦，我諗咧你講會好啲㗎。冇問題。嗱，你叫個業主打呢個電話俾我，我同佢解釋個問題喺邊度。好啊好啊，阿 Sir 你真係好人。冇乜鬼嘢啊！你個仔邊有咁準時啊？你鋪華粉啊！今日啊係佢親愛嘅媽媽，即係我生日喎。佢寧願唔上堂啊，都嚟陪我食飯㗎。知啦，知你個仔24孝啦，叫佢冇咁忙啦，嗱嗱聲結婚生個孫出嚟啦。你估我唔想咩？喂，不過咧睇得出佢女朋友阿琪琪咧好鬼心急想結婚。點解睇唔出啊 Uncle，Auntie 生日快樂！係啊，嚟食餐飯咪算咯，做咩要買嘢咁客氣啫？係咯，好似我咁樣兩梳蕉。啊，你真係啊！今日係 Auntie 生日咧，佢先請走堂咋。平時我放工想約佢食餐飯咧，真係好難啊！咩啊？我報定案話咗今年會好忙噶啦。係咪仲係忙緊嗰個咩學位啊？仲未讀完嘅咩？都話法律專業文憑咯，做工程啊，讀咗法律着數好多㗎。我老闆都知我讀㗎啦。係啊，佢日日咧咪到2、3點，第日一早就翻工。喂，係啊，阿表姨婆個女咧買咗個單位，佢係想拆咗埲牆，想你上去幫佢睇下得唔得拆？哇！唔好亂咁拆啊，犯法㗎。咁你咪睇下邊日得閒上去幫佢睇下咯。哦，禮拜日咯，好嗎？禮拜日咧都唔使太急嘅，你兩個可以去拍完拖先至上去睇都未遲啊！我係禮拜日有嘢做咩？你咪去睇樓咯，我自己行街。啊唔係喎，喂，禮拜日咧唔得啊！我買咗飛睇演唱會啊！咦，又話唔得閒？我個仔神神化化嘅，你真係。係啊。我蠢咯，聽佢氹。你應承過我啲咩㗎？仲唔快啲同 Uncle Auntie 講？係咯。你應承佢啲咩啫？唔使講啦。我係都要你講啊！哦，咁你咪講咯。哦，我咪話我會做好呢份工咯。
仲有咧？仲有咧？我會讀嗰個法律專業文憑。仲有咧？係咯，講啦。之後計劃諗住結婚咯。係，咁咪好咯。人前埋頭全力向前，迎照着挑戰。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，人人尋求同伴感染，原來憑藉溫暖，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。法庭裏和你作莊堅，面臨着何事形勢要不變，價值與路線，理論與實踐。在每段過程裏亦好好發展，我和你如樹幹攀枝，面臨着何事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記住。